amazingly yummy in Amsterdam。我係阿姆斯特丹地膽介紹大家嚟食阿姆斯特丹最好食嘅豉椒炒蟹，仲有喎、超級大條嘅龍脷啊，清蒸龍脷，仲有呢間美味嘅錦記小店，佢係最出色嘅海粉係自己整嘅，甚至供應俾其他餐館添。嚟啦，我唔客氣啦！隱藏食法或者玩嘢食法都係美味食法啦。嗱咁樣，嗱呢羹飯入邊咧，其實藏住啲蟹肉嘅，畢一大嚿蟹膏落去。嗱咁樣先啦，嚟啦，成口蟹膏好多蟹肉入邊噶。超級無敵正！都食飽飽啦！呢個好味地點就係錦記食店，元朗人開㗎，連我外國朋友咧食到舐嚟嘅。咁咧呢一個海鮮餐咧，我推薦你喺嚟到阿姆斯特丹嘅時候光顧下，如果想食地道嘅中餐，錦記食店超好味啊 ！Leo Rock Amsterdam，yes。